大家好，而家係下午4:39。今日嘅心情好忐忑，因為要再次嚟到呢度。首先喺呢間嗰度食咗少少嘢，但係而家嘅心情係好緊張，唔知點解。因為我會再去河背街拍攝大家喜歡嘅影片。呢度一路直過去，但心情就越嚟越忐忑。希望一切順利啦，唔好中途出事。係一路行，一路諗，會唔會呢個時候更多大家鍾意睇嘅嘢呢？因為真係未試過嚟呢個時候嚟。一路向前行，望到好多人，可能係放工或者買餸，人來人往，目的地就喺前邊。會唔會拍咗大家鍾意睇嘅嘢呢？或者係好多嘢呢？真係唔知，盡力而為啦。係前面就係人聲車聲好多。越嚟越接近啦，周圍嘅環境都唔錯啊，咁就一切靠自己睇啦。但係目測就好似一般般啦，比我意料中少。小鳳3、4隻。可能呢個係買餸時間，太多人。
不過我都穿入去橫街窄巷，好似呢個係二波坊，睇下有冇咩新發現呢？穿過呢條巷，周圍望下，大家生活得好平靜。尤其是呢度，好多人享受緊天倫之樂。係，大家開開心心咁喺度遊戲玩耍。再過呢邊睇下，有啲人喺度傾緊偈啊，細聲講大聲笑啊。其他就冇乜特別。再過嚟呢邊，大家都係趕住買餸湊放學，可能要返屋企煮飯。有少少失望啦，大家望下啦。都係咁。周圍東張西望，都唔算特別。一直以為黃昏時候可能會比較多龍飛鳳舞，結果係少少失望。不過我會再次出動。大家睇埋落去。放心，我會繼續拍。總言之係盡力而為，睇埋後邊。話唔定有大家鍾意睇嘅嘢呢。
好，今日再補拍下啲影片，睇下有冇大家鍾意睇嘅嘢。周圍拍下，大家自己留意啦。我唔再介紹啦，係冇錯 ，OK 啦。補拍嘅。